我喺度踎咗成3、4粒鐘。人哋話：誒三藩市民有好多珍寶蟹嘅咩 ？Dungeness crab 嘅咩？啊，點解喺度釣下釣咗成大半日，一隻蟹都唔上鈎嘅？咁好奇喎！Where are the crabs？ 啲蟹晒邊啊？啊！哇！阿 Sir 釣咗幾耐啊？我釣咗3粒鐘喎。 3個鐘都揾啊！揾唔到啊，冇。唔使麻煩啦，去 PPQ 啦。誒，咁我哋而家去 PPQ 啦，費事釣啦，浪費晒啲時間，坐到腰酸骨痛。去 PPQ。啊！呢度啊，嗱，好多人都唔知道咧，所有嗰啲珍寶蟹咧，聽聞啦，都游晒嚟 PPQ 嗰個魚缸嗰度啊，喺門口咧已經聞到咧嗰啲好濃香嘅咧牛油蒜香味啦。誒，事不宜遲，快啲去睇下先。喂，嘿，佢冇呃我喎。佢啲珍寶蟹真係全部游晒嚟 BBQ 嗰個魚缸嗰度喎，你走去入邊咧睇下佢點樣處理呢啲珍寶蟹先。1983年移民到美國嘅，咁啊1985年咧就喺田德朗區就開咗我哋嘅第一間餐館，叫做玫瑰餐館。跟住就喺日落區Sunset Irving 街就開咗富國牛肉粉啊。之後咧就2001年就成立咗 PPQ Dungeness Island。PPQ 係 Please Pay Quick 啊，講笑啫。PPQ 真係 for 富國牛肉粉，就話因為我哋就開咗富國牛肉粉。咁啊，我哋覺得啊，呢個店名都幾好，我哋簡稱做 PPQ 啊，for 富國，咁就用咗呢個名嚟做我哋個招牌。我爸爸嗰時開呢個名咧，都係有諗過，即係有一日咧，係可以富可敵國，所以好多謝佢。我哋 PPQ Dungeness 咧個主打就係蟹，因為我哋覺得喺三藩市咧，尤其呢個 Dungeness crab 係非常之出名嘅啊！呢個珍寶蟹，咁我哋就將呢個珍寶蟹咧就發揚光大。張師傅，我叫你張師傅，雖然係老闆咧，但係你又師傅啊嘛。今日為我哋各位觀眾介紹一個咩名菜咧？啊，今日我哋就試下我哋嘅獨家蒜蓉牛油焗蟹。首先啊，當然少不得我哋 local 嘅珍寶蟹啦，啊，隻都咁大隻嘅，幾多大過幾大？啊，起碼2磅半至3磅嘅。2磅半啊！除此之外咧，當然有配料啦，調味料有咩喺度？係啦，啊，梗係啊牛油蒜蓉啊嘛，梗係少不得牛油噶啦，嚇。咁啊，新鮮蒜蓉啊，我哋啲雞湯啊，清雞湯啊，跟住呢個香濃嘅忌廉啊，跟住就呢個新鮮磨嘅黑椒。咁啊，有少少鹽啊，咁啊，葱花就攞嚟，葱花嚟拌下碟啊，冇錯啦，冇錯啦。PPQ 招牌菜牛油蒜香焗蟹。我哋個宗旨就係我哋係貨真價實
最緊要咧啲食物咧要夠新鮮，所以我哋用啲蟹咧全部都係生猛嘅 live 同埋咧我哋揀蟹嗰時咧係好謹慎嘅，一定要買翻啲大隻嘅，咁人哋食過之後咧先會覺得哇真係物有所值。我哋首先咧就整好個蒜蓉汁先加咗啲牛油雞湯忌廉 half and half， 英文叫做 half and half 啊。咁蒜蓉好多蒜蓉加晒啲蒜蓉落去，跟住就黑椒。黑椒睇咗啦，咁咯。黑椒夠晒多，越多越好，些少鹽。係啦，好啦，跟住將我哋嘅主角放喺呢度，放晒落去，兜佢先。係將搞佢，哇，搞到夠晒香。一隻，首先將啲肉放喺下邊先。咁啲味咧先會均勻。係啦。嗱，大家都知道咧，我問得差嚟嘅，大家知道咧，你喺越南過嚟嘅，冇錯。咁話要同我哋分享下咧，你咧喺越南細個嗰陣時就受到呢個越南美食嘅影響。我哋初開餐館咧，廚房又唔夠人，咁就拉咗我入去做廚房啦，所以就一邊做就一邊學。你知越南嘅美食咧，你同我解釋下每樣美食其實咧係中西合璧嘅美食喎，係冇錯啦。有好多中國元素，仲有法國影響，所以呢個咧係中西合璧嘅喎。越南嘅菜嘅精華咧就係咧有好多法國嘅元素、西方嘅元素。你睇啦，你睇下，哇係又有忌廉，又有上湯，又有胡椒粉。初做餐館都唔係好中意，係為咗生活，係嘛？不過而家都係為咗生活，但係咧。做下咧就覺得煮嘢呢個部分咧都係好深奧、好有深度、好好玩嘅，所以就慢慢研究，就咪有個興趣喺度啦，所以就選擇咗繼續做落去。就跟住咧第二個步驟咧係咩？好，咁而家咧我哋就將個焗爐咧開到375度。375度。咁就成隻。攞去焗，直情喺度焗，冇錯。焗幾耐到啊？30分鐘。30分鐘，好，搞掂。嚟，喺度焗。呢個菜嘅秘訣咧，一定要好多新鮮嘅蒜蓉。冇錯啦。新鮮蒜蓉之外咧，仲有啲牛油咧，一定要做最靚牛油然後咧，有冇鹽嗰啲牛油？冇鹽嘅牛油，好緊要。最緊要咧，嗰啲胡椒粉咧，一定要咧係新鮮磨嘅。係啦，咁先夠香啊！我聞到啲牛油蒜蓉嗰種濃香味喎，我諗應該得喎。應該差唔多啦。即刻開！哇！你睇下，呢啲唔係開玩笑。你睇，聞到啲牛油撲鼻嘅，上菜。係啦。首先我哋將個蟹殼放上先，係啦。你通常咧上菜梗係要擺一盤，都要佢好睇睇先得噶嘛。梗係啦。好緊要。擺得靚啲食慾都好啲噶嘛。啱啦。你睇下啲汁焗到濃晒啊！哇！淋上去，你睇下。你如果聞到我諗你即刻就想食。聞到都想食啊！係啦。你睇下，有乜辦法唔好食啊？香得咁樣，成個廚房夠香，揼翻啲葱花上去先。色香味俱全，咁呢個咧就係咧你哋咧 PPQ 最出名㗎啦嘅名菜之一，招牌菜牛油蒜香焗大蟹。今日咧我好開心。介紹另外一個大師，另外一個係張師傅。嚟呢度灣區有20年左右啦，過嚟即係之前又係一路都係做飲食啦。今日咧，你為我哋介紹一個新菜咧。我哋呢個菜係叫做椒鹽珍寶蟹啊！當然啦，
最少2磅半嘅珍寶蟹喺度，係同埋咧啲料頭，有啲乾濕蒜啊、葱啊嗰啲自己調製嘅。啊仲有咧呢個現磨嘅黑椒粉啊，跟住第二個步驟咧，跟住拍粉上炸啦粉上粉，誒即刻啊有拍粉，攞咗個碟喺度，呢啲係咩粉嚟㗎？呢啲係生粉啦。嗱呢個菜咧睇起嚟咧啲食材材料好似好簡單咁，但係咧你做得好都要控制啲火候，因為啲蟹都仲新鮮嚇，千祈唔好得過火，同埋咧一定要珍寶蟹夠晒重磅、夠晒肉多，呢個係秘訣嚟嘅。簡單嘅材料可以做出名菜嘅。開始炸蟹啦，炸蟹，啲油溫好緊要嚇，先咗個蟹蓋放落先，然後咧呢啲慢慢放落去。你睇下嗱，慢慢放，因為咧一次過放得太多啦，嗰啲油溫咧即刻就降溫，所以咧要放嗰時咧稍微慢慢放下。你感覺得到咧有好多水分喺度嘅喎，所以咧要好小心嚇。嗱，啲蒸氣出嚟就係啲水分啦。哇！咁緊要咧，佢又要喐下佢喐動下佢，唔使黐埋一齊啊！係啦，千祈啦，搞下佢。有啲地方熟，有啲地方係未熟噶嘛。咁咧佢唔會黐住一嚿嚿啊嘛，係嘛？黐一嚿嚿黐埋晒，咁成隻蟹出嚟嚇。大概幾耐到啊？大概3幾分鐘就得啦。啊，3幾分鐘得啦。如果屋企咧，大概5、6分鐘，最得閒到5、6分鐘呢個咧。第一油夠多，同埋咧呢啲係專業嘅炸爐水，就好快嘅。咁上下咧，佢浮上上邊嘅喎，你睇啦，佢浮上上邊真係差唔多啦。嗱，俾你睇下嚇，你睇下，嘿嘿，嚇得啦，搞掂，差唔多啦，就攞上嚟啦。我哋攞嚟擎下啲油先。全部擎晒啲油先。係啊。好緊要㗎！啊，料頭揸上去，爆開啲料頭。要充分爆香先得。落蟹啦。然後咧就落蟹，一蟹一倒晒落去。啊！跟然後住嚟咧，落啲黑椒粉。係咪鹽？係。夠香就啦，你睇下啦，慢慢兜一路兜就喎，慢慢滲落去，好緊要。基本上兜勻佢就得㗎啦。嚟到呢度，大家一定要試嘅就係椒鹽珍寶蟹，一個乾煸四季豆，另外一個就係蟹肉炒飯。用新鮮蟹肉嚟炒嘅，上碟，嘿嘿，好簡單。係啦，然後冚翻靚隻靚嘅蟹蓋喺度高些少嚇，你睇下嗱，你睇幾靚，誒好似咧9層塔啊！滲下啲葱花，一定靚啲啊！聞到啊，嗰啲蒜香同埋咧嗰啲黑椒，啲鑊氣出嚟啊嘛！俾你睇下。BBQ 個老細對我好喎，而且啲員工又大家都比較拍檔啦，即係話呢個一心將呢間嘢搞好咁啦。又到咗我最喜歡嘅環節啦，試菜啊！我哋今日咧請咗好幾個嘉賓，哇，或者咧同我啲觀眾打個招呼。
I'm Jason. 係我 Brenda。 Hello， 我係 Wendy。 Hello， 我係呢度嘅老闆 Charlie。今日好多謝阿 Martin 啊，帶咗啲朋友，同埋頭先又同我哋個張師傅啊煮咗幾味好菜俾我哋啦。起快咯我哋差唔多，等下先，等下先。等下先。食嘢食蟹之前咧，我哋講翻個口水肩先啊！大家一齊口水，流流口水，我啲未食都流定口水啊！咁又唔使去 dry clean 啦。唔好嘥咗個機會啊嚇！拎開佢，可以咧睇到晒。哇！阿 Mon 夾緊嘅就係要我哋個招牌菜蒜蓉牛油蟹啊！你聞到嗰啲牛油香啊？聞到嗰啲蒜蓉香啊？啊，試下食。一件。以前我服務的媒體呢，我會create 很多那個跟美食有關的一些活動。那 PPQ 那個 Charlie 呢，是我每一次都邀請來當這個評審。這家挺有特色的，在越南餐廳來講，能夠做到這種品質的話，它的味道是跟普通的尤其在中餐廳吃的有一些不一樣的感覺。啊，師傅，你嗰啲蟹調味調得真係好好。我哋用料都好講究㗎，啲牛油咧都係用啲比較靚嘅 grade 嘅牛油，咁呢一啲黑椒咧就係新鮮磨出嚟，咁啊比較香。我食到係有好重嘅胡椒味都係。係啦，食到咧好味道啦，其實要捏下啲嘴，捏下啲手指先。蒜蓉麵。配蒜蓉麵好啱啊！好。Very buttery, delicious. Yeah， 好好食。I'm a huge fan of PPQ Dungeness Crab Restaurant. As a San Francisco native, I eat Asian food all over the city. And I must say, San Francisco is really well known for the best restaurants and the best food that there is out there in the US. PPQ is one of my favorite go-to spots. They have amazing garlic noodles. The Dungeness crab is to die for. I can eat it every single day. It's a place that you can go for events, to have parties, to go with friends and families, girls just for brunch, or even in the evening for a family dinner. I highly recommend PPQ Dungeness Crab Restaurant, and wanted to also add that they are also a huge sponsor of building education, and they've allowed us to build extra schools in Nepal. 呢個麵係咪特登要整佢係乾啲食落去㗎？係嘛？即係要炒香個蒜，同啲麵一齊炒香佢，炒到佢熟。點解咧？食蟹咧，我覺得咧配蒜蓉嘅炒麵咧好過配飯咧，因為咧第一呢個咧係好傳統嘅，你去越南食啊或者咩都係配呢個咖喱 noodle 咁，同埋咧蟹嘅蒜香味同埋呢個蒜炒麵嘅蒜香味咧配合呢嚟咧，真係天衣無縫喎！所以我覺得咧係比較好，有彈牙咧，係冇錯。呢個麵係幾彈牙嘅，好彈牙，蒜味提出嚟提得好香。如果食一啖蟹嘅時候咧，你會覺得有啲即係話佢係好調個味蕾咧，令到你好想食嘢。咁如果再食一個蒜蓉麵咧，哇！係嗰個好嘢，師傅。I think that it has a very strong garlic taste, and it pairs very well with the crab, definitely. It's much better than rice because I think the way that you can kind of slurp it into your mouth while you're eating crab just goes very well nicely together. I love this with this sauce. I love supporting local businesses. I love the food. I grew up with this family ever since I was young. So it's more of a tradition now just to come hang out and support. 即係好過配飯咯，我覺得配飯太平淡啦，係咪？如果配一個蒜蓉嘅話咧，其實嗰個蒜蓉個香味咧，佢係根本上冇搶到個蟹嘅味道。個蟹嘅蒜蓉味咧好濃，但係都冇搶到呢個蒜嘅呢個蒜蓉嘅呢個味道。我覺得係好夾咯兩個。同埋嗰啲精華咧係完全融合咗喺嗰啲汁入邊㗎啦。係啊，我都要試下，好似佢咁樣用啲汁滴啲汁佢下，試下呢個等喺啲蒜蓉麵嗰度。Charlie， 呢啲菜叫咩啊？呢個就叫做榨菜，四川 pickle 啊！我哋特登咧就加咗入個四季豆咧，就等佢更加惹味。乾煸四季豆亦都有，我第一次食有用榨菜嚟煸佢，幾特別嘅味道。呢個試下呢個椒鹽
Jason 試下㗎，呢個試下呢個。啊，呢個材料感覺下睇落去感覺下有乜分別簡單啦，但係真正個師傅就喺個鑊氣嗰度啦。哇！越食越開心，千祈唔好咧忘記咧試下我啲蟹肉炒飯、新鮮牛炒飯。哇！將呢個咧雖然唔好嘥咗佢啊嘛，要加啲料加到呢度一定睇嗱，有口感。你呢個真係有，你呢個有蟹肉喺裏邊炒咩？一定啦，我哋仲有呢個清蒸鱈魚，同埋我哋個牛柳粒 shaking beef，食完海鮮就食牛肉。係啦。嗯。甜甜地、酸酸地、辣辣地，零舍開胃。嗱，今日咧好開心。除咗 PPQ 珍寶蟹島嘅兩個招牌菜就係牛油蒜香焗蟹、椒鹽炒蟹，哇！真係好開心。所有入得嚟 PPQ 珍寶蟹島嘅客人咧，都係點啲招牌菜嘅。日日咧佢哋賣成，我諗啊Charlie係嘛200-300隻咁緊要啊！中意食蟹咧，又唔使自己去捉，又唔使自己去開價，又唔使自己去煮，嚟到 PPQ Dungeness Crab Island 呢個珍寶蟹島啦，坐定啲，飲翻杯青島啤，等啲大廚師喺入邊咧同你準備好啲美味佳肴，一邊食一邊飲酒。Cheers！ Cheers！Thank you。